為咗演唱會而寫嘅歌詞，希望都係帶到啲嘅信息咯。張雨晨作曲嘅，係啊，陳少琪寫詞嘅。今次你同阿張雨晨都合作都好好緊密喎，今次好緊密啊！講下你今次合作嘅情況啦。我哋本來唔識，我哋係上年年頭識嘅，咁就係因為中三啦，嚇咁陳淑芬姐姐好中意佢，咁哇有個好 talented 嘅musician， 唔係歌手，又係監曲詞編監都係佢，係啊，好叻好 talented 嘅，咁啊介紹俾你識啊，咁啊，一介紹一坐低，我哋就好多嘢講，跟住食下，邊度肉骨茶好食啊？邊度啲垃圾好食啊？因為佢係馬來西亞人啊嘛，咁我又係中意食嘢嘅人啦，咁啊跟住我最中意食咧馬來西亞啲芽菜，即係馬來西亞啲芽菜又肥又短又好食㗎，好多水㗎，去到嗰邊食都係。跟住之後傾完偈都唔係傾工作，冇嘢食係啦，講咗食先啊嘛。跟住之後佢就差唔多1個禮拜啦，咁佢就俾咗個 demo 我哋，即係個呢個嘅音樂呢首歌嘅音樂，一聽就係初冇乜感覺嘅，因為仲未有靈魂喺入邊啊嘛。咁但係個音樂就係聽到係好舒服嚇。咁啊跟住之後咧就陳太就覺得係咪可以叫阿少琪幫你寫詞咯，好嘛？跟住就即刻同阿少琪講，咁就少琪好快。我同佢傾完電話之後嘅好快，佢已經抌咗個詞過嚟。哇！犀利！呢個詞一嚟咧冇辦法啦。加埋嘅音樂就不斷咁樣咧，就不斷咁去，好感動，好感觸，好感動，好感觸，好多嘅歌詞都好重我嘅心。但係呢個嘅歌詞原來出咗嚟之後咧，係好多人嘅心都中晒喎。係啊，好多聽眾啦，好多嘅留言啦，都話咧，呢一句咧，我覺得真係對我嚟講真係好啱我用啊！譬如佢話從零開始我願意，原來花開有定時，真係嘅，唔驚㗎。春天仲有一句春天我又唔記得咗，歌詞仲未背好。我話原來春天永沒遲，係咪？係啦，原來春天從零開始我願意，原來春天永沒遲，即係春天一定會嚟㗎，你會見到向陽㗎，你會見到係即係又會春風吹又生咁樣嘅。咁呢個係咯，我哋俾自己阿少琪寫完呢個詞之後，真係令到我係好多感觸。咁我亦都係喊完1個月之後，我先至敢入去錄音室錄。要將自己咧係冷靜翻啊！即係等好似睇完心理醫生咁樣啦，即係喊完之後講完之後，OK 啦，你平復啦，跟住之後咧入錄音室。每個鐘都計錢，每個鐘都計錢。如果唔係咧，一定係啊，又喊，跟住又要再停工，冇可能㗎咁啊！咁所以跟住之後我哋就錄咗3日。